好開心，家強今日又嚟到，帶埋太太嚟，下次要去帶埋2個可愛嘅小朋友嚟，好唔好啊？今日有好多佢哋唔係同志嘅，但係佢哋都嚟撐我哋。我知道我屋企人都嚟咗啊，唔知佢哋唔知喺邊度啊？多謝佢哋。我啲屋企人同埋我啲朋友都嚟咗喺中間嘅嚇，咁就我想唱呢一首歌。今日係紀念哥哥嘅離開我哋，咁哥哥都曾經唱過呢一首歌嘅，呢一首歌其實係我同阿 Jason 寫，咁但係佢好好，佢好中意呢首歌，所以佢唱咗呢一首歌。而呢首歌我喺度睇下嘅時候，其實呢隻歌嘅歌詞係好有意思嘅。佢話唔通我哋要等到青春全枯萎至得到一切？我哋係咪要等1001世先可以等到呢一個互相安慰嘅機會呢？我諗唔係啩？呢個我哋梗係要問下周恩岳。佢今日上任，我哋咧就要俾咗呢個難題佢。我希望周恩岳先生唔使我哋等1001世啦。我哋需要嘅只係好卑微嘅嘢，我哋只係需要每一個人喺呢個社會裏邊都得到同等嘅權利、同等愛嘅權利。呢隻歌送俾大家，亦都送俾哥哥。你以目光感受浪漫寧靜宇宙，總不及兩手輕輕滿身漫遊。再見日光之後，欲望溶掉以後，那表情會否同樣溫柔？依戀情迷極易流逝，難耐這夜春光浪費。難道你可遮掩着身體，來分享一切？越是期待越是美麗，來讓乍現春光代替。難道要等青春全枯萎，至得到一切？Jason on keyboard。何山 guitar。在等天亮，或在沉默醖釀，以嘴唇揭開講不了的遐想。你我或者一樣，日夜尋覓對象，卻照着妄想來日方長。識唱嘅一齊唱好唔好啊？依戀情迷極易流逝，難耐這夜春光浪費。難道你可遮掩着身體，來分享一切？越是期待越是美麗，來讓乍現春光代替。難道要等青春全枯萎，至得到一切？依戀情迷極易流逝，難耐這夜春光浪費。難道你可遮掩着身體，
來分享一切。越是期待越是美麗，來讓乍現春光代替，難道要等1001世才互相安慰？Thank you， 你都要再次多謝咧我哋嘅伴奏啊，因為咧正正體驗咗咧就係咩叫攣直共融啊，有攣嘅蔡德才，有直嘅何生。你遲啲可以咬攣嘅嚇，我哋隨時歡迎你入會㗎，阿何生，我知你有 potential。我哋唔知道係咪真係要等1001世，我哋先至可以得到每一個人都享有嘅權利。咁但係我哋好開心，等咗好多年，終於有我哋嘅自己人咬攣咗個議會。慢啲，陳議員。快啲使唔使出埋嚟，又攣直共融咁樣咧？多謝大家，今日咧好感動啊！因為大愛同盟其實成立咗3個月，我哋呢個音樂會由構思到即係今日見到係唔夠1個月。但你見到我哋即係最簡單嘅樂器、最簡單嘅佈景、最簡單嘅唔係舞添啊舞台，但係有大家嘅支持，多謝你哋。Thank you。琴日咧有記者嚟問我今日嘅詳情，其中一條問題佢就係問：喂，怕唔怕嗰啲反同志平權嗰啲團體咧嚟踩場啊？佢哋好搭友㗎喎。我哋歡迎，因為我哋唔歧視佢哋㗎，係咪啊？即係有人問佢話：萬邊你做一個出櫃嘅立法會議員，會唔會覺得好大壓力啊？咁我平時對記者講咧就話冇乜嘅。但係今日咁多自己人咧，我就講真心説話。其實係有嘅，有在於乜嘢咧？在於就係我要話俾大家知，我做議員唔係純粹關注同志平權嘅問題，關注同志平權問題嘅大家，亦都關心香港嘅人權問題，啱唔啱？亦都關心香港嘅弱勢社群被人欺壓嘅問題，啱唔啱？所以我希望大家除咗喺同志平權運動上面會出嚟之外，喺所有嘅人權運動，所有嘅有弱勢被蝦，要爭取權利嘅時候，希望大家都可以站出嚟。我呢個議員係難做嘅，因為呢，我唔能夠淨係做同志平權運動，我亦要做得更加好。我唔想希望呢，他朝我自己做得唔好選唔到呢，就俾人話啊係啦，基佬選唔翻啦咁樣。所以我會做得更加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唔係支持我，係支持呢一股精神，好唔好啊？喺度呢，有個好消息要同大家分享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就係呢，喺3月呢，聯合國人權委員會呢就有呢去檢視下我哋香港嘅人權狀況。咁啊，其中一樣呢，就係關於反性傾向歧視嘅。咁我哋個特區政府就好可愛㗎，即係聯合國問咗佢好多年㗎啦，佢就話我哋覺得咧就暫時咧以教育咧同埋咧咩自我管制咧就更加適合咧，即係咩都唔使做，㗎，翹埋雙手自我管制咧，你搞掂啦。但係今年咧啱啱3月底發出嗰個評審報告咧就講得好清楚，聯合國話咧立法係反歧視，係消除香港社會不同性傾向歧視同埋性別認同歧視嘅必要步驟。我要提多一提，唔單止聯合國，仲有以前我哋嘅事頭婆，2個星期前簽咗新嘅英聯邦憲章，要保障女權，保障同志嘅權利。多謝英女王。要爭取同志平權，當然要大家要香港人，亦都要特區政府肯有承擔。咁其中咧，我哋一個盟友一個組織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嗰個就係平機會。我哋俾啲掌聲，平機會過去為消除香港各種不同形式歧視所付出嘅努力先。多謝林煥光，多謝最早期嘅胡紅玉，仲有好多個前主席，我驚你數唔晒。呢2個夠啦。咁但係咧，你知道啦，即係主席都會更換噶嘛。咁今次咧4月開始咧，我哋有一位新朋友一位新朋友咧會做平機會嘅主席。咁大家對佢嘅認識咧就係過去
佢做高官嘅時候嘅認識啦，同埋咧當宣布接受委任個記者招待會，咁當其時咧，即係聽完咧個心咧真係涼咗一截仔嘅，真係嚇點解？因為咧當其時咧呢位新主席朋友咧，佢就話同志反歧視嘅立法咧就3個階段3部曲嘅，係嗱我哋講緊立法推前一步係咩啊？諮詢啦，諮詢再推前一步係咩啊？就係研究，係啊咁啊研究諮詢立法咁樣，咁我心諗話一任得3年嘅啫喎，係研究得嚟，即係我哋基佬嘅人生冇幾多個10年，俾你研究係咪咁解？咁但係後期咧，即係尤其呢幾日啦，我哋聽到喺傳媒接受訪問呢位我哋嘅未來唔係未來啦，今日開始係啦嘅親密戰友啊嘅言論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咧開始即係嘅希望啊，即係好似今日咁，即係冇啲雨就停咗啦，陽光就未知出唔出嚟，彩虹就在不遠處。係喎，即係落完雨有陽光出就會見彩虹。你估今日我哋會唔會真係個天送條彩虹俾我哋啊？嗱，係啦，咁我哋梗係好希望佢可以真正成為我哋平權路上面嘅盟友啦。佢另外一個身份咧係醫生嚟嘅，但我相信因為佢真係一個有 quality 嘅醫生，佢應該覺得同性戀係冇得醫嘅。點解冇得醫咧？因為同性戀不是病。好多記者咧就真係好中意我咧，就講啲即係挑撥啊，即係講啲批評佢嘅説話，咁我都會講嘅。但係咧，我話應該你要聽咗對方講先，係咪啊？即係大家無論以前有啲咩印象，之前聽過啲咩説話，啲傳媒點樣報導，有時報啲唔報啲咁樣。今日好開心，我哋喺佢上任嘅第一日請到周一嶽主席親自嚟到我哋大愛同盟日。平機會新任主席周生，周醫生。